Hello，大家好，又翻嚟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咧就今日咧就會整一個電飯煲炆豬肉啦。咁咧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個豬肉醃咗先嘅。咁大概咧係1隻手指位啦，嗰個闊度。咁啊切啦。好啦，咁我將啲豬肉咧切晒，全部一粒粒啦。呢度大概係450g 嘅豬肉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要醃一醃佢啦。首先要有鹽啦，鹽咧我呢度大概咧係3至4g 度啦嘅鹽啦。跟住咧，糖咧就係大概佢嘅1倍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落少少胡椒粉啦，跟住咧豉油咧就大概2個茶匙啦。3個都得，係啦。咁咧，再落少少生粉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落少少蠔油。呢度大概2匙羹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用手攪勻佢啦。跟住再加埋呢個叉燒醬啦，呢個份量咧大概落2至3匙羹就得㗎啦。我通常咧就會落3羹嘅，係啦。咁咧就繼續撈勻佢啦。咁撈勻佢之後咧，大概等佢10至20分鐘啦。咁就可以擺落個電飯煲度就炆㗎啦。好啦，醃緊肉嘅期間咧，咁咧就可以咧就整熱個電飯煲啦。咁首先咧，呢個電飯煲仔咧，其實咧就主要都係以前咧阿女咧攞嚟煲粥仔俾阿女食嘅。咁咧我又覺得好似擺喺屋企又好似好嘥咁啦，咁所以咧就諗咗呢個菜式啦。咁咧首先落少少油得啦，少少得啦，因為其實咧個五花腩你煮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有好多油會出噶啦。咁咧首先撳着佢啦，跟住熱咗之後就將5粒蒜頭啦，突然間擺落去啦。其實蒜頭你可以再多1
多少少都可以嘅。咁但係我覺得5粒呢個都已經夠噶啦，夠味噶啦，其實。咁咧，直至佢熱咗啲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啲蒜頭咧，就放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冇電飯煲咧，其實用鑊啊煮都 OK 嘅。咁只係不過咧，呢個係我一個懶嘅方法啦，用一個唔需要睇火，唔需要做啲調校任何火力嘅動作啦。如果你用鑊煮咧，咁咧你就先燒熱啲油啦，跟住再爆香嗰個蒜頭啦。跟住就再將頭先你醃好嘅肉咧放落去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千祈唔需要加水嘅，就咁由佢慢慢用中細火咁樣慢慢燜佢咧。咁間中啦，你要翻一翻炒佢啦。咁其實就已經直至去收汁啦，跟住就會好好味噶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而家睇下個油熱未先。嗱，咁其實個油已經少少熱㗎啦，跟住放啲蒜頭落去啦，跟住咧就再整熱佢。你會聽到有聲㗎啦，其實啲油已經係熱咗，跟住就喺度煎香緊嗰個蒜頭啦。當你聞到嗰個蒜頭香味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打開啦，就將我哋之前醃咗嘅豬肉啦，就放落去啦。咁多餘嘅汁都可以擺埋落去一齊煮嘅，係啦，唔緊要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照舊啦，都係冚翻個蓋。咁咧，燜佢大概30至40分鐘就得㗎啦，即係完全唔需要睇火，唔需要食。咁大概5至10分鐘到啦，你揾隻匙羹翻一翻佢，唔好令佢啲豬肉黐死喺一邊，令到佢會有窿啦。咁其實就等佢慢慢收汁。咁呢個餸咧，其實就好餸飯啦，無論餸飯又好啦，你食又好啦，其實都好香嘅。咁其實最主要，其實點解要介紹俾大家咧？其實就係因為呢個真係好簡單，而你又可以做得出好好味嘅餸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可以咧打開咧睇下，好啦，咁咧就翻佢啦。係啦，就咁翻佢咧，大概咧其實都已經有啲已經轉咗色啦，有啲豬肉有啲開始轉咗色㗎啦。咁但係 OK 嘅，照繼續燜啦，咁樣燜到佢熟就得㗎啦。就係咁 keep 住大概5至10分鐘到，你做一次，好似我頭先咁樣將啲豬肉翻佢，咁其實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大概煮咗咧15至20分鐘啦。咁其實咧，基本上咧，你會見到咧開始會熟㗎啦。嗰啲豬肉啊，基本上就全部應該會轉咗色嘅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咧就入邊未熟透嘅。咁咧最好咧就係等佢收汁啦。而家其實煮佢收汁，等佢再煮多佢一陣，咁咧就可以咧上碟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打開望一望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嗰啲汁咧係會多過之前嘅。咁呢個係正常嘅，因為其實嗰啲豬肉咧一熟咗咧就會收水啦，一收水就會
排咗啲油啊、多餘嘅油啊同埋水分出嚟。咁咧之後咧呢個汁如果再收翻佢，好似頭先你落嘅時候嗰個份量咧，咁其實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大家睇下而家室咧已經個汁咧已經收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其實呢個時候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咁咧呢個電飯煲炆豬肉就完成啦。